Hello，大家好。我係中英地產劉生。咁今期帶大家嚟到呢個肇慶鼎湖區嘅一個旅遊景點。咁呢個旅遊景點咧就叫黃金溝嘅。咁樣之前我都有同事咧嚟拍過呢度，咁樣當時就要入唔到去。咁今期帶大家咧就入去了解下。咁樣佢呢度咧，如果門票嘅話係要68蚊嘅。咁樣佢抖音咧都推出咗啲優惠套餐嘅。但係嗰個優惠套餐咧就係要第日先可以用到嘅。咁今期我哋都有業主隔離出嚟，咁樣佢就識咗當地呢度嘅一間飲食店嘅老闆，咁樣係以前20幾年前嘅朋友嚟嘅。咁當時佢都喺肇慶度生活過，咁樣佢就揾翻佢哋當時嘅一個朋友，咁樣係而家可以免費咁入到嚟嘅。咁事不宜遲，帶大家入去了解下所有嘅旅遊項目嘅一個景點嘅設施同埋設備。Let's go！中英地產立足香港，服務大灣區，亦都係一直以嚟為我哋大灣區嘅各位商務客戶提供最極致嘅服務，令到每一位嘅客戶可以融入灣區，盡顯灣區福利。中英嘅理念咧，都係提供呢個極致服務，幫助港澳海外客戶咧，融入大灣區生活嘅。足不出戶，落到樓可以揾到中英，從買樓到辦手續收樓啦、驗樓啦、裝修咧、搭盤出租，我哋係提供一條龍嘅服務嘅。感謝我哋新老客戶嘅支持啦。咁我哋中英咧會繼續秉承我哋嘅極致服務，助大家融入灣區生活嘅。